好，又翻到嚟不定時節目 One Lunch Chance Talk 啊！我係翻咗新工，而家忙到飛起嘅阿鬼。大家好啊！近排忙到甩碌嘅史提芬啊！喂，呢排好似你呢排都有啲難搞喎，翻日本驚唔驚啊？我呢排冇，呢排就今年就少去嘅冇啊！呢排屋企睇住兩個細路，又要自己公司啲嘢，我又做 part time，好多嘢搞。我仲要啱啱之前我仲學緊車，好多嘢搞。哇，咁多嘢搞，唔係因為好多嘢搞。而家咩啊嘛？又話咩啲人吹晒雞，話收人日本兩檢啊，叫啲中國人唔好去日本旅行啊嘛。咁咪咁噶嘛？咁冇關係嘅，要去咪去咯，去到我梗去噶，冇乜問題嘅呢啲，我唔理嘅。我哋呢啲愛國愛港，但係我啲政治正確啊，同政治冇關係嘅。冇事嘅，我淨係提你一句啫。冇事嘅，我淨係提你一句啫嚇。就算你識日文都好啊，如果你真係咁唔好彩要改邊公幹啊，第一時間唔好講句廣東話以知識別先嚇。唔緊要，到時先算，到時先算。好得意嘅，而家日本咧，講少少，而家日本咧就同即係我哋偉大祖國個關係咁啦，但係咧佢哋同一時間咧興香港嘢㗎。哦，係喎。係啊，好啦，嗰陣呀，而家好撚矛盾嘅日本人，咁所以咁矛盾咧，硬踢啦。我哋講翻啲本地嘢啦。咁今日個 topic 咧就其實都勾地嘅，因為都隔咗差唔多就係成個月噶啦，都差唔多啦，有成個月啦，係啊。佢哋我哋轉頭講嗰個，佢哋差唔多一個月啦，佢哋廿幾號噶嘛，完嗰陣時係差唔多啦，差唔多啦。嘅時候都爭幾日啫，都差唔多。爭幾日啦，差唔多啦。咁就係咩咧？就係試當真嘅物語遊戲2兼講埋佢哋嘅收檔啦。咁啊，今日會有啲長嘅，可能會分兩節。咁啊，先講咗就即係嗱，故事嘅起源咧，先講翻故事嘅起源，就係咧大概半年前咧，咁啊試當真喺呢個4月1號咧就出咗段聲明，就話唔玩啦。咁啊，仲有半年唔玩啦。咁就10月尾唔玩，係啦。咁樣咧就佢就跟住就講咗話會即係谷行力咁啊，做埋剩低啲片，咁同埋咧就會搞一個叫物語遊戲2嘅。嗱，先講咗我自己先，我當初咧我係預佢會走數嘅，好老實，我當初預佢會走數嘅，係啦，所以我道歉先，我係預佢走數嘅。點解？我想講下點解我會覺得走數有機會走數先，因為咧其實最主要原因就係物語因為物語遊戲2大家知咩啦？即係其實即係魷魚遊戲2，跟住佢自己做咗個自己版本嘅綜藝版啦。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咧，我第一樣就覺得魷魚遊戲2同魷魚遊戲3嗰個聲勢咧，冇第一咁高啊！本身已經佢係冧咗啲嘅，即係冧咗啲嘅。個評語真係冇物語遊戲1嗰陣時咁犀利嘅，呢樣真嘅。係啦，咁即係嗱，好老實，我如果講翻最遠啲，講翻魷魚遊戲咧，嗱1同1、2、3我都係因為我老婆睇，我跟住睇嘅啫，我本身冇乜興趣嘅。但係1我睇完我係都印象都深刻嘅，但係2、3我睇咧，我其實係有覺得悶嘅。咁我又覺得，既然本身原裝嗰個都咁其實係咪仲有必要拿呢樣嘢嚟拍呢？我其實以一個你走數我都冇乜所謂啦，算吧啦，嗰啲咁嘅感覺去即管睇下佢會唔會搞嘅。咁但係呢，佢的而且確整咗出嚟，咁整咗出嚟呢，咁所以變成我哋呢一節第一節會講嘅物語遊戲2呢樣嘢啦。就我係一開始我覺得佢係即係叫做呢，佢哋完全係表現到咩叫做我死都要死得好好睇嗰種感覺啊！由佢一開始個完全係，即係哇好大陣仗。首先就係唔好講佢嘅陣容先，陣容嗰陣先再講。第一樣大陣仗就係佢拍咗個前導片，即係佢之前個即係宣傳片咧。
我覺得係好撚有心思，超級正。佢揾咗上次贏嗰個林千庭，我冇記咗佢咋，係咪？叫林千庭，咁就走嚟拍，咁拍埋朱柏康先係添啊，朱柏康咁啊拍嘅，咁朱柏康真係扮阿孔劉嗰個角色，咁林婷就扮翻個主角啦。咁但係佢入面啲內容，我已經覺得係好撚正，佢就係咁講一啲阿林婷贏咗物語遊戲1之後咧，就俾人哋係咁屌啊，跟住最好笑係朱康就話：你估淨係你試過啊？你有啲嘢你唔知啫。佢自己講翻佢自己做完佢哋嗰個辯論節目，跟住俾人屌嗰單嘢，好撚正。同埋嗰個嗱，好老實講，一向試當真咧，其實佢本身個好大嘅賣點就係佢以一個超越 YouTube 片嘅規模同埋個製作去製作一條短片，係好有電影感嘅。嗰套嘢係嗰個前導片，我係好正嘅，係亦都好帶到個信息。然後到個前導個宣傳片最尾個 roster 一出啦，哇！我即刻咦？點解會有呢個人嘅？有啲你係遇到嘅。你遇到嗰啲喺ViuTV 做嗰班又預咗啦，某啲嗰啲咩 Tyson Yoshi 嗰啲歌手又預咗啦，咁有啲我唔識添，即係譬如Teddy Friend、Sina 嗰啲，其實我係唔識嘅。咁啊，但係大概都估到係一啲網絡界indie 嘅人。我嚟到直到幾時開始我見到奇怪咧？森美佢哋出現。點解會有森美嘅？跟住再望洪天明。錢嘉樂，即係嗰一班我係超震撼嘅，佢一行入嚟嗰陣，係呢樣係好誇張嘅。係你睇嗰陣時，你冇 expect 會有呢啲即係呢啲 artist 出嚟咯。係你會覺得好似同佢哋又好似感覺上冇乜拉楞啊。唔單止冇乜拉楞啊，即係其實好老實講咧，嗱，我嗰陣時係唔知嘅，咁啊。點解會有 TVB 藝人嘅？乜可以過嚟玩嘅咩？之前因為好老實嘅，因為一路以嚟唔係我唔係話 YouTube 界會同 TVB 對立，係調翻轉啊！係 TVB 一向個形象或者佢哋個點講啊個立場係佢哋係好睇唔起網台噶嘛，即係或者網媒噶嘛。即係你冇見過有 TVB 藝員，除咗去佢哋自己嗰啲咁嘅 IG 嘅時候，會走咗去，好少見到佢走去其他嗰啲嘅YouTube channel 嗰邊即係合作啊。少，你話有我有見過嘅林峰啊，林峰唔關事啊。唔係林峰唔係 TVB 死啦！之前唱歌嗰個隻眼鏡蒙晒喺個叱咤度，哎呀我突然間唔記得咗。我揾咗個日本妹嗰個，同個日本妹結咗婚嘅，死啦！吳業坤係啊，因為佢應該仲係 TVB 旗下藝人噶嘛，佢有上 JFT 嘅，佢有上過去嘅，好少，但係比較少 TVB 藝人。你話喺即係除咗佢哋自己頻道啦，我話，但係喺翻其餘嗰啲就真係少嘅，係啊，呢樣就。咁同埋係一啲好過期嘅信息啦，因為以即係一般即係一啲消息傳出嚟話，其實TVB 係唔係幾中意佢哋去其他媒體嗰邊嗰度做嘉賓。呢個應該不嬲都係嘅，一向都係嘅，係啦。所以你話吳業坤，我真係好似以前冇，即係你咁我而家你話好似馬國明都好似話，好似係啲你唔會見馬國明上 JFT 啊。佢哋唔會咯，佢上係因為上阿易 Sir 嗰個唱歌嗰個佢有一個阿易 Sir， 佢唔知禮拜二係佢自己唱歌，即係佢個節目係或請啲歌手類似嗰啲啦。咁我記得有上過去嘅，阿坤哥係。但係你話可能最當打嘅，即係唔係當打都年紀大嘅陳豪嗰啲。即係成日電視劇見嗰啲就應該唔會嘅，即係我諗你話做到去到影帝嗰啲，佢哋就應該可能要同佢哋啲經理人傾掂數，或者係真係啲真係 friend 底嗰啲咪會咯。但係可能
你話就咁普通地次當真啊好，即係你其他而家叫 YouTube 嘅大台嗰啲正常應該就唔會嘅。我諗難掹到佢哋上去㗎啦嗰啲，同埋講真啦，我哋睇即係叫後生仔睇嗰啲，其實正常都未必會揾佢哋啊。亦都唔打算見到佢哋，好老實。好老實嘅，一啲啲啦，一啲啲啦。你嗱，你要好似嗱，純粹如果講今次佢哋試當真，佢哋呢個謎語遊戲咁，我冇睇錯，好似話其實佢揾嗰啲應該都係前 TVB 藝員咯，係應該冇約嘅，佢哋應該唔係再同 TVB 有約嘅，係啊啱啊，先可以上嘅。我估係呢樣嘢，即係可能純粹係叫佢哋咁，我冇約我咪上咯。係啊，因為其實如果有睇翻之後，即係佢咪遊戲玩完之後，佢哋會有啲講翻幕後啲嘅啲係啊，謝票場嗰啲洪天明啊、陸永嗰啲有上噶嘛。係啊，佢哋冇約㗎，即係佢哋應該冇再約過啲先會咯。所以我覺得游學修佢哋揾係專揾，即係佢哋揾咗呢啲就唔會同 TVB 嗰邊有任何。即係仲有合約係新嗰啲 artist 嚟搞嘅，我應該就係啊。呢個啱嘅，因為事後我係知道原來我係唔知道原來錢嘉樂都已經冇約㗎啦，洪天明冇約都唔知嘅其實。咁我就係知阿鄧兆尊係我哋呢啲感覺上應該佢哋好似永遠都係 TVB 人㗎嘛，感覺上。咁但係原來係佢哋冇約嘅，咁但係佢哋出到嚟個震撼係大嘅。即係農夫啊、錢嘉樂啊嗰啲出到嚟咧，係有一種嗱，佢的而且確應該係游學修想做一個類似新舊一齊做綜藝嘅人，擺埋一齊去玩一個好大嘅 game 嘅。咁的而且確森美小儀商台嗰班，跟住然後錢嘉樂嗰班走出嚟咧，你係震撼嘅件事係，哇咩事啊咁嗰啲咧，我係有一種咁嘅感覺嘅，呢個係非常 good 嘅。咁亦都因為呢條宣傳片咧，的而且確已經係做咗 noise 出嚟嘅。好大啦，個 noise 真係大得好緊要啊！好誇張，真係黐線。你仲要諗下喎，同期嗰陣時仲有一樣叫全民造星6嘅喎，仲喺度宣傳緊一樣嘢叫做。哎呀，唔好玩啦！你講真，你有冇留意啊？我對上5我都冇睇啦，你冇好似唔睇啦，你何況而家6？係啊，咁啊嗰個唔睇又唔講啦，咁繼續講翻咪啲遊戲啦。咁啊跟住就我記得係宣傳片之後嗰個禮拜就出佢哋口中嘅咪啲遊戲2啦，因為佢哋就唔係話上下集嘅，就跟翻電視劇就咪啲遊戲2、咪啲遊戲3咁樣去嘅。係啊。我其實如果呢一度咧，其實咧佢個玩法就點樣咧？其實佢如果大家唔知，魷魚遊戲本身就係以一啲韓國嘅小朋友玩嘅遊戲咧，就將佢變成一個暗黑死亡版，因為輸咗就俾人開槍打靶嘅。咁然後就穿埋一個一個遊戲，最後咧就大屠殺式死剩一個嗰個就贏。咁其實墨魚遊戲咧就係類似，但佢唔同嘅地方嗱，一陣間啊，唔同呢個字好緊要啊！一陣間有一樣嘢係同呢樣嘢有關嘅，就係佢入面嘅餡咧就唔係韓國小朋友玩嘅遊戲，係香港小朋友玩嘅遊戲，係啦。咁都好點講咧，都好經典㗎啦。嗰啲大部分都係譬如小朋友會玩嘅過三關啦。氹氹轉菊花園其實我就冇玩過嘅，係啦，淨係噏嗰段口令，急口令我就有講過，嗰段口號啦，嗰隻歌啦，或者我有噏過嘅細個，跟住有天下太平啦，跟住有呢個狐狸先生啦，咁然後就有007啦，係呢啲完全係我哋真係我同阿 Steven 嗰個年紀啲小學生會玩嘢啦，真係。係啊，完全係啦，絕對係啊，係啦，咁就非常之 fit。我覺得佢嗰啲揀嘅遊戲，我覺得都係非常之正確嘅，亦都非常之啱。咁佢有呢幾個遊戲之下，咁佢就慢慢淘汰啲人咧，其實就同魷魚遊戲就好似嘅。咁我就唔想特登逐個講啦。咁但係嗱，先講下個遊戲或者個節目本身先，你點睇先？思華，我想睇下你個 comment 係點先。
我咧就真係追佢嗰日佢準時直播，我真係坐定定睇嘅。嗯。我係真係幾中意佢今次呢個製作。可能因為之前講真，我又有留意開 JFT 嗰邊啊，佢哋之前班友冇講內容啦，都已經開始喺度成日話自己有份玩有份係，不過係人都知佢都通過天嘅嗰班佢哋，即係有聽佢講過啊。咁之後有睇翻上真佢哋嗰啲片啦，有時有講，即係佢哋又唔係專登講，但係又楞少少咁樣。其實係幾同埋你講真，你見到嗰班人嗰啲差唔多100個artist，其實我老實講，我大部分我都識，我真係可能有2-3個。係啲 YouTube 嗰啲有啲我可能我冇睇佢嗰啲 YouTube 嗰啲，我唔熟，又唔識咯。大部分都真係識嘅嗰啲。咁其實睇落去就哇，好誇張喎，好壯觀，真係好壯觀。好壯觀。其實我覺得真係可以話係香港咁多年以來，如果你玩綜藝玩到最誇張嘅一次咯，我會覺得真係同埋，我覺得佢係做咗一樣，我覺得香港應該一直以嚟要做嘅嘢，但係香港一直以嚟都做唔到嘅嘢。嗯，無分國界，無分邊間公司，即係除咗 TVB 啦，即係你呢度係真係除咗 TVB 咧，其實佢有啲 Viu 嗰邊佢都有啲 artist 喺度噶嘛。開好似都有2個。係啊，阿井阿鄭阿妹姐咯，阿妹姐咯，係啊，有個係即係其實佢係玩到呢樣嘢，因為我純粹我自己覺得啦，其實我成日覺得香港一直以嚟個娛樂圈最大問題就係好多每間電視台要箍咗一隻 artist， 每間電視台箍一隻 artist， 其實佢永遠做唔到好似日本韓國嗰啲，佢哋嗰啲永遠都係一個電視台，我拍劇，我係出去揾其他演員，但係嗰啲演員啊或者歌星好咩都好，其實佢哋係純粹因為佢哋有經理人公司。佢哋唔係話佢哋淨係放嗰間電視台，咁所以你見到佢哋嗰啲組合，你會覺得會吸引嘅。其實即係可能你會今次見到 A 同 B， 下次見到 C 同 D， 即係我下次話見到 A 同 D 嗰種 mix and match 嘅 OK。其實香港最大問題，我成日覺得係即係如果你講呢樣嘢，電視劇點，我成日覺得有一樣嘢點解成日啲人開始唔睇？其實講真咧，睇 Viu 好，睇而家 TVB 好，其實好悶，因為個組合嚟去去都係 A 同 B 同 C。係啊，你唔會話有一套係姜濤撞阿馬國明，再撞其他人。係啊，其實如果你除非大陸注資嗰啲有機會啦，但係其實都少啦。如果你係其實個 mix and match 可以去到玩到當話TVB 一個女演員嘅Viu 一個嘅，之後你再諗其他嗰啲，其實嗰種火花你冇人會知，因為根本冇得試，可能係好好睇嘅。即係我成日覺得呢樣嘢，同埋唔會因為個演員或者個 artist 去諗套劇，而係你諗到套劇而揾一個適合嘅演員做。係呢個真，呢個真。即係所以我就係用呢個嚟講話，佢呢個綜藝就係佢可以容納晒咁多嘢，好抵在於呢樣嘢。係講真，你頭先講嘅嘢其實係香港先咁撚奇怪，大陸都唔係㗎。大陸都即係其實出面個娛樂圈，即係不論我哋所認知或者我哋都會留意呢啲嘢嘅人，我哋都知其實出面我當日本或者大陸嘅啦，其實一樣噶。佢哋其實每一次當佢拍一套劇都好呢，佢係好似電影咁樣。哦，你出面有啲個藝能公，日本嘅藝能公司啦，咁我哋台灣或者大陸叫經理人公司啦，就佢哋啲藝人就係由經理人公司去 train 嘅。train 完出嚟，電視台只係一個平台，佢諗好套劇啦。你真係好似香港拍電影咁樣呢，係要 casting 嘅。casting 啱，然後呢就真係好似拍一套電影咁樣做呢。咁啊然後就去拍劇啦咁樣嘅。係香港先咁撚奇怪嘅啫，就係佢自己養咗班人，成班 crew 啊成啊全部養嘅，跟住然後呢就係執自己台入面嗰啲人。呢個係歷史問題嚟㗎，呢個好遠久嘅歷史問題嚟㗎。呢個係好遠久歷史啊！呢樣嘢就其實就冇得講嘅。你見到最後一句就係話，你見到呢樣嘢，你如果想見到幾個台走嘅，純粹係啲配角或者啲綠葉，佢哋先可以。係啊，但係你要主角嗰啲永遠唔可以。冇㗎呢樣嘢。冇嘅。所以
其實香港嘅電視文化喺而家呢個年代係其實好老實有啲扭曲㗎，即係有啲 outdate 嘅應該係最後啊。同埋我覺得好老土啊，其實仲諗緊呢樣嘢，其實係呢樣真嘅。咁啊，但係如果你話講翻個節目本身啊，我就唔會特登話逐個遊戲同你咪㗎，去到講開先講啦。我會分幾樣嘢講嘅。第一就係啲遊戲本身啦，啲遊戲本身我覺得係首先佢揀得非常之好，同埋佢嗱好老實，佢嗰啲遊戲咩狐狸先生就冇改過啦，完全正宗啦，即係完全我哋細路仔玩嗰個啦。同埋佢玩翻佢自己物語遊戲1嗰個咯。係啦，咁啊，佢玩翻第一輯第一個遊戲咯，佢玩翻咗。簡單易明啦，不過100個人一齊玩咧係幾壯觀嘅件事係。嗰下真係好好睇嘅，其實嗰下其實係啊，即係因為其實你話狐狸先生個玩法就同我哋以前僆仔玩一樣，咁係其實就係度下你要行幾多步啊，跟住捉人嘅啫。咁同埋跟住你話，但係你話後面由過3關開始，其實佢哋因為要符合翻個綜藝節目本身啊，你唔可能真係屌你個細路仔咁玩噶嘛，佢有少少 adjustment 嘅。即係有少少改咗嘅，咁但係佢係改得好嘅，佢啲規則好老實講，佢遊戲本身嘅規則改得好嘅，即係譬如你話過3關，嗰啲咩你要掟豆袋，即係唔係用滑，用掟豆袋，跟住咧掟咗出界得一次機會俾你掟，咁跟住咧然後就即係有好多其他嘅規矩加咗落去咧，但係第一唔突壓，第二冇筆，老實講冇得筆嘅，唔覺得好多筆咯。筆唔多嘅，咁同埋就係、亦都符合翻其實一路以嚟試當真玩綜藝遊戲，佢哋設計嗰個理念就係玩人性，呢、個係佢好中意玩人性嘅，即係嗰啲咩你救唔救你個隊友啊，定還是你忍心殺你個隊友啊？即係佢係好中意玩呢一樣嘢嘅，咁亦都係加入到佢呢一個元素入去，基本上係冇乜問題嘅，大部分差唔多，其實所有問題，所有遊戲都冇乜大問題嘅。呢一樣我係幾佩服佢後面佢遊戲嗰兩個嘅。係啊，佢如果你話個遊戲唯獨佢真係天下太平嗰度，因為阿松太勁啦，太勁啦，佢個猜情尋，佢一係喺度計算到，即係你嗰度變相好似純粹玩猜情尋，你俾人感覺上係啦。但係佢哋之後有講過，其實佢哋如果你唔係猜情尋咁勁嘅話，其實好睇嘅。即係而家嘅變數好似好一面倒，即係感覺上有筆咯，但係其實只不過係嗰個太強咯。係呢個係一個大佬啊，下下包剪揼都贏90成咁滯，邊估到嘅啫？有冇爭咁遠啊，大佬猜包剪揼啫。咁其實我覺得喺個遊戲設計嗰方面呢，其實我覺得係做得好嘅，真係做得好嘅。你唯一一個比較差嘅可能就係個氹氹轉咯，個氹氹轉比較差咯，淨係純粹嘅遊戲設計。我覺得個氹氹轉係為咗 foul 人咯。係啦，係啦。始終佢嗰度都多㗎，佢嗰度都多人㗎，都仲多㗎。其實嗰個 game 好明顯主要 foul 人㗎。咁你話有冇 bug 啊？你總有少少啦，但係又嗰句，你而家嗰一個位，阿 Jackie 仔個位，你又贏咗啊！贏翻晒啦！你贏嗰度嗰種人性啊，嗰啲嘢其實就係做你可以話，喂，即係有啲人又講緊網上有批評，又話佢哋假，又話咩，又話成啦好多咁，但係講咗一句，你純粹當睇個節目嗰下，其實好好睇嘅喎。非常即係你係會講咗一句，你係真係會睇到眼濕濕嘅喎。我就冇嘅，不過就係即係好多人都話啦。咁我其實我翻嚟最唔中意就係上網啲人話，如果嗰度就真係唔係話個獎品即係話個獎金得100蚊，睇下佢哋會唔會咁做。咁如果你要做咁多前設嘅，冇嘢好講嘅喎。嗱，呢一個你講100蚊呢一樣嘢咧，又可以講下點解個金額今次細咁多咧？因為物語遊戲1嘅時候咧係10萬蚊嘅。係啊，但係就係上次贏咗阿林千婷俾人屌到撲街喎。係啦，就話佢為錢不擇手段，就跟住形象插水。我都係嗰句，如果調翻轉你你嚟緊玩個 game，你玩到尾10萬又係10萬蚊嘅時候，真係嗰個佢網上打字喺度話嗰啲人，你咪一樣會咁做。
我舉手先，我絕對會，我絕對不擇手段。係啊，喂，你而家就係因為你可以話你而家可以話因為有100蚊所以嗰乜，咁你調翻轉，佢多錢嘅，你咪一樣要有其他嘢㗎考，你要話你總有嘢插㗎啦。只不過我覺得佢今次玩100蚊係好嘅，咁你更加令到嗰班，我覺得去玩佢哋真係純粹去享受個 game，而唔會俾人感覺上佢哋為咗錢。其實我自己會 prefer 咧，即係如果你可以唔係太 care 網上嗰班傻鳩咧，其實係我覺得用翻10萬會好啲嘅。其實我自己覺得係。其實係會你會覺得精彩啲。因為點解咧？其實喺佢之後嗰個呢個借票場嗰陣啊，借票場嗰度係啊，都講過呢個問題嘅。咁佢阿游學修嗰陣時都有講，就話我唔記得游學修定係 Kasper 講啦，就話100蚊咧就係唔想有臨停嗰陣時嗰件事咁樣。係啊，佢贏咗係俾人屌到撲街。咁但係100蚊衍生咗另一個問題嘅，就係大家咧就唔睇錢嘅情況之下咧，就冇乜鬥心打，冇得鬥心玩。係啊，同埋咧就衍生咗另一樣嘢啦，佢哋會顧形象，即係有啲好撲街嘢就唔做啦。呢個又係講真，你行邊條路，即係你錢多，你係有呢樣冇嗰樣嘅，實係有呢啲嘅。你錢多就俾人話你不擇手段，你錢少就啲人話你係 hea 打，跟住你再攞埋就係啊，冇喎，呢啲輸打贏要咯，冇辦法㗎。其實你講真，你個金額邊一邊你都係實有啲人話嘅，你係冇得避嘅。呢樣嘢係即係爭在你設計嗰個你點去選擇咯。我覺得係咁，佢可能今次選擇後者，咁佢可能覺得對班參賽者佢第時嗰個傷害冇咁大，因為講真嗰句，林千婷嗰鑊原來我查翻咧都幾大影響㗎。係啊。係啊，都真係係啊，係啊，好嚴重。同埋嗰陣時佢贏Hillary Hillary 嘛，大佬你嗰陣時交戰啱啱起，佢又開始紅，你啲人老實講，你嗰陣時你覺得Hillary 多人識啲定林千婷多人識啲啊？梗係 Hillary 啦。唔係咯，咁你咁樣想，咁佢嗰紮 fans 實有嘈你㗎啦。係啊，咁冇嘅佢。係啊，佢取長補短，你唯有咁做咯。今次係啊，咁所以啲人係啱嘅。咁但係一陣間就可能喺嗰啲 player 佢哋自己啲即係表現上可以再講下佢哋100蚊之下會有啲咩反應啦。咁另外遊戲嗰度我覺得佢覆蓋得幾好嘅，因為咧其實有一個遊戲咧就隱藏咗最後冇出現嘅。你要喺謝票場咧 Kasper 先講翻。係啊。嗰個我覺得係哇！我聽完之後，哇！原來係咁㗎，絕啊！就係咩咧？就話説咧，佢喺個遊戲入面有個突然間有個2friend，就阿鐘雪瑩就扮嗰個北韓嚟嗰個女仔嘛。其實蛇口嚟嘅，蛇口鐘雪走出嚟就話要救人啊嘛。咁第一就係阿鐘雪你揸槍揸錯晒啦！你咁樣揸槍，你手都斷撚咗啦！最好笑話，咦？點解我把槍唔見咗？俾阿張文一早攞咗嗰度，好好笑。唔係，不過講真嗰句嘅，你話真係雞蛋挑骨頭咧。阿鐘雪，你揸住嗰把咁嘅，揸住嗰把亞索 rifle 咧，你咁樣揦住支槍咧，你嘅手係斷撚咗噶啦。咁但係個2friend係過癮嘅都，即係大體上冇乜問題嘅。咁跟住咧。就有3個人咧就立咗支槍就模仿翻嗰個情節，就係走去嘗試突圍啦，咁最後衰咗啦。咁跟住咧就嗰個主持人就叫嗰3個，一個係阿張文，一個係阿松，仲有一個係邊個？一個係嗰個靚仔，大家唔係好記得佢個名啦。我之前佢有拍Will to Ice Cream 嗰個男仔，我唔記得。係啊，我唔記得叫咩名。咁就玩包揼。咁啊開頭咧個主持人就係話包揼少出睇下邊個少咗出嚟就生還。咁但係如果冇少到咧，就佢自己決定。跟住咧，即係自己決定係咩意思咧？咁直到去到謝票場嗰時 ，Kasper 講：如果其實咧你哋咧冇人輸啊，即係冇人生存，冇人即係全部一樣咧，我就會玩點指兵。哇！我真係呢個絕喎！如果佢突然間咁樣彈出嚟，哇！真係又係驚喜嚟嘅喎。
我覺得呢個係 O K 喎，呢個好 O K 喎。可惜冇我啱啱可惜阿 Stone 嗰撚查咗啦，阿孖天王阿黃志騰啊，阿黃子阿孖田，不過唔好意思，佢因為我知係因為佢好似之前喺台灣拍咗套 BL 嗰啲劇咧紅咗噶。哦，好，我冇記錯應該係啊。其實咧，我覺得就係你純粹單以佢遊戲嗰個設計同鋪排咧，我覺得係真係 fit，即係佢貼到題啦。香港小朋友以前玩嘅遊戲啦，第二大型到小型都有，好多人玩嘅。狐狸先生又有，細個玩嘅，哇包揼點指兵兵都攞埋出嚟，跟住你揾紙筆玩嘅又有。其實我覺得已經係即係好，佢編排或者係設計上，我覺得係已經非常之唔錯啦。我覺得係咁啊。另外就係你話喺個再喺個情節上面，我覺得因為呢個我覺得係頭先講啦，試當真佢玩嘅綜藝咧，好多時會兼顧人性。咁啊，佢會有一啲佢一個投票嗰個亦都係唔係投票嗰個，有一個係我覺得幾有趣嘅，就係阿米爺死嗰個。哦，嗰個真係嗰個好笑。嗰個係傳子仔臨尾啊！臨尾呢個傳子仔真係睇嗰陣時，我覺得佢阿米爺真係冇得頂啊！簡直係嗰集嘅 MVP， 點真定係佢啊！真係勁好笑。佢哋點玩咧？佢係好狗嘅。咁佢玩傳子仔之前嗰個叫過三關。咁過三關嗰陣又有張紙仔彈出嚟嘅。咁係應該係阿 Fish 攞到嘅。係啊，同埋阿盧振業啊，盧振業係啦，兩個人攞到嘅。咁嗰張紙攞出嚟咧就有 buff 嘅，係啦，即係會有啲優勢喺度嘅。咁啊，跟住咧玩完個遊戲之後，又有第二張紙仔彈出嚟。咁係阿男仔頭攞到先嘅，男仔頭攞到先嘅，係啦。咁啊八卦啦，我諗佢唔係諗住係咩 buff 嘅，純粹八卦望一望嘅啫。點不知就係話，如果夠鐘之前你仲唔將廚仔將邊個攞起張紙仔就死，跟住走去掉，周圍掉，又掉俾豪哥，跟住豪哥好似掉咗俾 Lolly Talk 嗰班，跟住 Lolly Talk 嗰班唔知係掉咗俾邊個？佢俾咗，好似係俾咗 Ernest 之後就阿鄧月平攞，之後再俾咗阿陸永，係啦，之後就係到 Lolly Talk 佢哋喺。Lolly Talk 佢哋又八卦拎咗去，咁去到尾就阿 Teddy 最勁嘅 Teddy Fan 嘅，我覺得佢同阿米爺兩個傾下偈，之後兩個八卦都走去，阿 Teddy 一睇完之後即刻塞咗俾阿米爺，咪掉唔切，跟住救出，之後咪早笑佢掉落地下，你要快執翻張紙你唔可以掉我嘅。之後佢其實佢都算好嘢啊！佢已經想塞俾阿游學修，但係游學修根本嗰邊個監督個個都知道晒，根本就冇人會要。係啊，跟住嗰個遊戲係最大鑊係乜嘢咧？佢嗰個遊戲本身即係傳紙仔呢樣嘢就好撚狗啦。跟住你又會有人喺度真係講，喂，張紙仔屌你老味攞咗會死啊咁樣！即係你可以選擇嘅人越嚟越少啦。咁然後你又要喺度真係諗辦法去將紙仔上陸永嗰下先見。其實佢呢度裏邊，我覺得男仔頭同陸永兩個好犀利。係，佢兩個係欲拒還迎。阿男仔頭話：哇，喂，豪哥又有啲嘢喎，唔知咩嚟嘅咧。之後佢話：你睇唔睇啊？咁樣喎。之後佢引咗豪哥睇就，原來係玩啲咁嘅嘢啊！之後佢就行咗去。係啊。哎呀，咁衰㗎，跟住再勁好笑。唔係你見到頭嗰幾個真係好犀利，佢哋嗰種淡定咧，你知道係死，但係其實佢哋個個係望住，大把時間啦。係啊，仲有得，佢嗰種淡定係好好睇啊！嗰下係慢慢咧係引啲人去攞，而唔係佢塞俾人啊！佢最正係呢啲全部都係演技嚟嘅，真係好撚癲。咁跟住就所以遊戲嗰方面係唔差嘅，真係唔差嘅。咁啊，所以跟住可以去到下一 part 啦，就係啲 player 嘅表現啦。我唔知阿 Steven 你點睇啦？我係覺得有一樣嘢係，我覺得就算連游學修都未必會預計到，就係班老人家嘅表現係贏。我自己覺得啊，
班老人家嘅表現係贏晒啲後生嘅，係完全贏晒啲後生嘅。咁嘅感覺，佢哋搶鏡，同埋應該咁講，佢哋真係玩開綜藝，係佢哋係喺玩之餘仲識搞笑，喺度搞下 get 啊。而後生嗰啲，你會感覺上佢哋真係好想玩，佢哋好認真玩，但係佢哋唔識搞笑。點講咧？你話佢有冇人想搞氣氛啊？想搞笑係有，但係你係啊？你同佢哋嗰種自然發揮係爭好遠嘅。係即係點解啲人你咁中意，而家變咗咁啲人咁中意陸永？點解啲人咁中意睇洪天明？突然之間，其實你見到陸永嗰啲，屌佢鳩噏啫喎喺度。係啊，屋家佢成場鳩噏㗎，其實佢冇乜玩㗎。佢自己都話佢冇乜玩㗎，佢喺度鳩噏㗎咋。佢鳩噏都贏，鳩噏已經係最搶鏡嗰個㗎。係啊，你已經知道佢哋嗰啲幾勁啊！呢樣嘢講真，如果呢啲可能係真係佢哋喺啲大製作嘅綜藝入面，佢哋經驗真係好夠，好夠啊！佢嗰班你係即係好老實講，真係冇比較冇傷害。你拍埋去後生嗰班，即係有一個真係嗱，即係會俾人嫌上，我唔知會俾人嫌上啦，我都照講噶啦。有個好好嘅比較，岑嘉琪。都唔會嘅，其實佢呢個 game 我上網睇都好多人鬧，覺得佢好嘈咯。係嗱，好老實嘅，相比起即係你諗下，你比喺開頭阿岑嘉琪都好快死，佢過三關，即係第一過三關咯，第二個瓜咗啦。佢又喺度係咁講嘢，佢阿陸永同阿錢嘉樂都會係咁講嘢，仲有森美都係咁講嘢嘅，係啦。係啊，但係佢哋嗰啲咧好舒服噶，你聽得其實點講咧？岑嘉琪嗰種係有少少你慌死，好似慌死人哋唔知佢有講過啲乜嘢咁啊！即係佢係搶鏡，佢好明顯係為咗搶鏡嘅。咁但係問題就係佢講啲嘢係好唔自然啦，同埋你會覺得好煩啊！即係係啊，係咯，即係點講咧？嗱。有一個好嘅比較嘅就係咧，玩狐狸先生嗰度，咁啊叫即係嗰啲 staff 就叫佢哋你哋唔好再喺度試啦，唔好再喺度試啦。跟住我唔記得係阿思君定阿森美啊，就話小儀你咪試啦，再試就唔好嘢啦，即係督佢出嚟啊。係啊，即係但係你見到佢係。第一就係佢冇好似特登嗌出嚟咁啦，即係自己玩咁樣咧，咁嗰啲啦。咁小儀都交咗功課做足戲啦。但係你對翻，我記得有一句好得意噶，就係無端都係岑嘉琪突然間嗌出嚟，我係幾多號啊？我唔驚你啊！你嗰下係喂屌真係一比較就見到高低喺邊啦，都係玩嗰樣嘢，都係督人出嚟。但係你見到人哋即係老嗰班，雖然學流好老實嘅。我都對 TVB 嘅 artist 係有 bias 嘅，但係你真係冇得講就係冇得講噶，其實冇得講嘅就係真係個分別就係，喂人哋做出嚟自然簡單，同埋人哋識收啊！你岑嘉琪係唔能識收啊！即係佢好似即係其實有啲 moment 其實佢唔出聲係冇嘢噶，但係你一出聲咧，你出聲就開口及着嚟，跟住然後你嗰種喂。搏搶鏡，但係好低手嗰種情況就完全現撚晒出嚟咯。我會覺得，尤其係如果阿鄧兆尊咧，咪俾阿510掹尾，唔係阿劉以達俾阿510掹尾噶嘛。係啊。其實係之後唔知阿錢嘉樂洪天明嗰扎佢哋喺度，定係唔知邊個喺度邀引佢嗰陣時個感覺咧？你冇咁，你會覺得。佢哋好似喺度講緊笑嘅啫，係啊。但係如果我會覺得俾後生嗰啲講，你會覺得佢哋係好似係啄住佢咁樣噶，會有少少係會感覺上，係啊。即係嗰種係佢哋講得嚟，佢都係啄你噶啦，擺到明。但係你會聽得舒服啲，同埋佢個殺傷力冇咁強。你見 feel 到佢哋真係玩緊遊戲，係為喺個遊戲裏邊會玩緊嘅啫。其實係啦，佢點講咧？即係嗱。510啦，捉咗阿達哥條尾啊！
即係捉咗阿達哥啊，跟住因為阿小魚嗰啲你咪加達哥佬乜？你做咩捉佢啊？咁樣你唔可以捉佢類似嗰啲嘢啦。但係點解佢哋會冇咁難頂咧？即係或者冇乜問題咧？聽落去，因為佢哋係知道，如果我好認真、好正常咁樣去話510咧，就會變咗你講個情況啦。佢會點咧？佢會好浮誇。即係浮誇到連睇嗰班即係我哋玩嘢啫咁樣咧，即係我哋會覺得喂玩遊戲啫，你唔使咁啊。係啊，咪即係佢哋就係嗰班小儀嗰班就醒在咧，佢就喺話佢嗰個語氣啊用字嗰方面咧係好浮誇，係浮誇到連啲觀眾都知道，你哋玩嘢啫，你哋玩嘅啫，係啦。但係你俾如果岑嘉琪佢真係即係惡死人得咁鬧咧，咁你就撲街真係撲街啦，到時。呢個係好我覺得咪會似你會見睇翻佢喺《試當真》裏邊啲片嗰種咯，係啊，見惡鬧嗰種咯，咁你就會又係個反而係爭好遠，即係呢個好老實講真係冇得話比唔比較。咁另外就係其實你話老嗰班咗去，其實一個我覺得老嗰個都做幾好，老嗰邊係做叫錢嘉樂，錢嘉樂 OK 噶其實，錢嘉樂其實佢係。點講咧？佢哋班年紀大嗰班咧係，因為我唔知佢係咪大概 get 到佢哋個 production，即係啲 cam 啊、啲收音係點做咧？阿錢嘉樂就係其實做一個說書嘅角色啊，成日都係會處理一個。比起佢過三關喺度玩咧，佢成日喺場邊做啲說書嘅角色，佢同森美都係噶，都係做啲說書嘅角色係做得好好噶。佢哋又知道你哋一定會 cut 翻落嚟嘅。譬如我記得有一個好，我覺得阿錢嘉樂有一個好鬼正嘅，不過可能冇乜人留意，就係投票嗰陣咧，投票緊嘅時候咧，佢就話佢突然間有個山逼，我都認唔到係錢嘉樂開頭就會睇到啦。有啲人中意圓圈，有啲人中意交叉，呢啲人性嚟嘅，好正經咁講啊，係啊，好正經咁講啊。但係你就會好似有個解說話俾你聽，點解會變成咁樣？森美都有做啲咁嘅嘢嘅。即係深有唱歌，係啊！即係大部、細部，細部有啲咩用啊？大部有啲咩用？佢真係一個評述嘅形式講呢樣嘢。係啊，但係佢哋係會做得好自然，因為佢哋喺場邊講啊嘛，場邊同人講。咁同埋佢哋係講得好清楚發生乜嘢事，佢哋嘅 insight 係乜嘢？你會係會有一個 message， 即係有個 information 俾你去。知道而家發生嘅啲咩事，點解會變成咁？我覺得係真係經驗問題，呢啲完全係。同埋佢哋同埋你感覺上佢哋嗰種，佢唔係因為咗搶鏡而做呢樣嘢咯。係。佢哋唔搶鏡噶，其實我覺得調翻轉，佢哋唔需要搶鏡噶。係啊，呢班人特登搶鏡咯，佢哋唔使搶鏡，其實佢哋已經可以搶到鏡。我覺得佢哋強咗呢一點係。Yeah。佢哋個玩法同唔同？即係有一啲咧，即係如果你留意一樣嘢，就係發覺咧，如果你喺成兩集節目入面咧，你會留意到有一啲尤其是後生嗰班咧，好中意坐喺啲凳、嗰啲碌架床嗰度嘅。係啊。點解咧？因為碌架床嗰度咧掛支 cam 喺樹，係特登坐喺嗰啲地方。阿米爺又試過啦，米爺又試過啦，幾個都係啦。碌卡又試過圍咗喺度啦。但係佢哋其實個點解會成日特登坐喺嗰度講嘢咧？就係其實最簡單，因為有支 cam 喺度啊嘛，實影到你啊嘛。咁但係其實陸永就真係一個好乸犀利嘅示範啦。佢就係話俾你聽，我唔使靠呢啲位，我一路講啲抵死嘅嘢。你咪要影我咯。佢係捉嘅係咩咧？佢唔係捉佢嗰啲固定嗰啲 cam 啊，佢係捉行嚟行去嗰班啊。係啊，即係要你過嚟影我啊！即係我要抵死到，我要喺呢度成為個輿論中心，我要喺呢度成為講嘢最突出嗰個。跟住你好簡單啫嘛，你成班人喺個附近嗰度等嘅時候，你喺度講嘢，喂，你成班人擁埋嚟，咁個 camera 咪自然影埋嚟咯，咁咪突出到自己咯。係啊，同埋有時咧唔係影佢，但係你聽到佢把聲啊。係啊，咁呢下先勁啊！呢個好難嘅，話俾你聽，即係做到呢樣嘢，即係你即係同你講，你喺個clubbing 嗰度個夜場嗰處，喂，你周圍撩啲人傾偈，三唔識七嘅，真係撩啲人傾偈，但係你次次都圍到一堆人跟圍住你講嘢，好難噶呢樣嘢，好難噶，真係蒲少啲都唔撚識啊呢啲嘢，真係癲噶，
我覺得係即係點解個分別係爭咁遠咯？呢個係即係兩代人嘅新嗰班可能真係經驗唔足嗰個問題。咁另外你話表現啊，表現就可能會講一啲 moment 啦。第一個就一定講投票啦。唔係講投票定講咩咧？講唔係我第一個都有喎。阿達哥，我冇咗啦，我冇咗。阿達哥真係好得正。你好難想象佢以前80年代達明一派好撚酷嗰個吉他手，係啊，而家喺度做呢啲嘢咯。即係之後就一直有拍戲啊嗰啲，佢專做埋呢啲，你可以話叫鳩嘢，但係其實佢呢樣係一個好搶鏡嘅嘢。係我冇做乜啦，我喐都唔識啊！但係我想講咧，阿劉以達平時個人咧唔係咁噶，佢係講嘢好正常嘅。係啊，我覺得佢係呢啲專登嘅，好明顯。係啊，咁但係佢係真係做得好好嘅，呢個係。第二個啊，投票咯，投票嗰度有一個我覺得係幾有趣嘅嘢嚟嘅。投票嗰一 part 如果你話頭先你講狐狸先生唯獨有一樣嘢想講，佢哋單狼一話去到12點鐘，佢咪啲人一走嘅，佢係出 background music 出歌啊，翻呢條道門嗰下，我覺得係好，你會覺得嗰陣時哇，係好 amazing 啊，好壯觀啊，你會見到同埋隻歌好夾啊，係啊，你咁樣上隻歌夾落去，哇，你哋好犀利喎，你哋連歌咁樣夾，你夾得係好靚啊件事，係。好，你會見到佢，我嗰個係好優雅噶，嗰一下係佢。係啊，慢動作。係啊。阿太妹一掟咗塊牌，跟住就慢動作，然後幾個唔同 angle。呢度又影啲，嗰度又影啲，跟住有啲好，同埋應該係一啲幾重要一啲 moment，佢哋又捕捉到，即係譬如阿叔街。但係嗰下真係，你諗下一個撲街人，但係佢可以唔使輸嗰下幾犀利，又捉到，跟住阿朱柏謙真係捉阿林婷嗰下佢又捉到，跟住大哥嗰下又捉到，基本上冇乜漏嘅，佢哋啲 camera 又係好犀利嘅。我覺得呢一下係我睇晒2集裏邊，我到而家個印象我係最深刻嘅一個位。好靚，佢慢動作。佢應該夾埋個，我冇特登留意，但係應該都有少夾翻嗰隻歌嘅 tempo 個速度慢慢去。哇，幾正嗰下，我覺得哇！你拍呢度，你呢度已經足以好強。哇！點解你可以諗到呢樣嘢 ？Amazing！我嗰下睇嗰時，呢個真係所謂嗰啲拍電影嗰啲人嗰啲 sense 啊，即係。剪片嗰個點樣剪，同埋拍嗰班都犀利嘅。其實佢攞咗好啦，多數。係啊，跟住喂幾個角度去，之後就阿陸永咯。掉豆袋一完嗰下就播佢嘅風生水起，哇頂咯！係啊，啲歌又係夾得好撚靚噶。係啊，呢個好撚靚嘅個製作，即係。有一樣嘢，其實你要諗下，其實呢個綜藝，你諗下佢唔係一個電視台嘅資源，即係我知佢好似話幾百萬咗，我唔記得咗百幾定幾百，好貴嘅。主要過百嘅，一定過百嘅。過百萬，你諗下啦，佢個製作完全你唔覺得係一個 YouTube channel 嘅製作？係啊，係啊。我當你啲人全部拍膊頭唔使錢，你個道具要錢嘅，我知天下一有幫手嘅，咁但係唔知有冇 sponsor 啦，唔知啦。咁但係嗰度一嚿錢，你 book 嗰個叫做亞洲博覽會又係一嚿錢，跟住你嗰班 camman 維持秩序嗰班義工，全部都要錢。我當義工唔收錢，你都要俾嘢佢食，俾飯佢食，即係佢哋會要放飯。都要有，即係呢啲全部都係錢嚟嘅，其實。同埋佢好似冇乜 sponsor，好似冇 sponsor 添。佢好似冇乜。冇，如果正常應該會有啲賣廣告時間，有冇喎？佢都冇。冇喎。唔係最多飯團咯，飯團你估邊間咪估嗰間，但係又好似又唔係，佢又冇特別講。係啊，冇特別。唔知，但係嗰個我諗其實佢哋真係抌咗好多心機啊成本落去
即係為咗個 end 咗 end 呢一下咯。同埋你諗下喎，100個唔係普通人，100個藝員喎，即係以我見過嘅藝員所知咧，藝員其實係好撚難控制嘅，維持秩序咧，即係點樣可以控制呢班友？當然啦。另外，啊你可以要呢100個人齊時間呢段時間喎，你唔好理佢哋拍幾耐，你總之要你咁多人一齊，其實個期你都難搞啊。係啊，難噶，好難噶，即係呢一個咁嘅製作，有好多嘢，喂，你要做到好似佢哋嗰個效果，你要幾多支 cam，你要剪幾耐片，你要有幾多聲，即係你同埋剪片嗰個有咩 sense，識得做個咩嘅個效果出嚟，喂，呢啲全部都係心機嚟噶，好撚犀利嘅，其實係癲噶。即係 YouTube channel 啊，仲要係同你講，即係我哋而家做緊呢啲 YouTube channel 啫，係啊，唔係電視台仲喎，要唔係外國嗰啲喎，係啊，香港啫，一個本地嘅啫，係啊，係啊，即係你做到呢個水準係誇張噶，好誇張噶，我係 O 咗，我冇諗過佢哋係做得，即係如果你對比翻佢哋《物語遊戲1》同呢個，喂呢個做出嚟真係見到佢哋試當真呢班友5年嚟佢哋。即係成長係幾多？你係好明顯可以見到，係真係拍咗個同電影差唔多款嘅感覺出嚟俾你，好癲噶！其實衰啲講啊，佢將呢個擺上戲院做啊，有人一定有人買飛睇噶。你講開戲院呢，有樣嘢出現咗噶，其實嗰陣時酒吧播《物語遊戲》觀眾場係啊，我知啊，好誇睇波咁睇啊，係睇波咁睇啊。係啊，呢個係好，即係呢個係癲過嗱。上一次有啲類似咁癲嘅情況就係咩呢？已經係 ERROR 自肥企劃最後一集，大家翻去當睇大結局，都係翻屋企睇啫。呢個唔係，喂 YouTube channel 啊，你撳開部手機就睇到噶咯。跟住有人係諗到喺酒吧播，但係真係拉到下一班人走去睇，幾誇張啊件事！你諗下，即係佢做得如何其咁好，先至會有呢一個效果，係癲噶，係癲噶。我冇諗過香港 YouTube channel 係可以做呢一個規模出嚟噶，係嚇死人噶，係啊，所以係癲嘅。咁但係你話player 表現就其實真係講舊嗰啲會多啲，因為新嗰啲。你話可以提嘅松咯，松係入面最搶眼。松係，因為你見到佢係最，佢係最呢條友其實係你估話，但係其實佢係最投入、最有鬥心嘅一個，最有鬥心同最投入嘅一個。係可能去到尾佢都講啱，佢係最有試當真裏面最後一個人。係啊，去到尾嗰陣時，得翻佢一個。呢個好嘅，呢個其實好。做演員其實係要有咁嘅，即係好投入啊！真係去即係譬如玩遊戲真係好投入咁去玩啊！尤其阿 Stone 佢，如果大家又睇翻佢之前佢哋玩試玩毛嗰啲，尤其係喺愉景新城玩Alice 嗰個 game 同阿媽玩追逐嗰個。你會見到阿松嗰時，其實已經知道呢個係一個好有鬥心嘅人嚟嘅。係佢哋嗰陣時係諗住，如果會輸，佢都已經都話：我跑到最後一秒，我都同你講，你哋跑得贏我咩？我都跑得嘅。我就算得我一個，我都要跑翻贏你咁滯。係你見到呢個人好有鬥心，好哇！我嗰陣時睇，哇癲喎！我覺得佢有樣嘢，即係佢鬥心呢樣嘢，其實係好反映，即係而家呢一代嘅藝人或者做 YouTuber 咧，都係會行一個比較真實嘅路線嘅，即係唔會自己做一個人設，好少人會做一個自己人設出嚟。尤其是當真嗰班，其實唔係好好玩啲咩嘢。阿松其實我覺得有一個特質，我覺得係幾適合做呢一行，就係佢好投入嗰啲嘢。係啊。佢玩遊戲嗱，你諗下，我哋之前講過嗰個接吻大作戰，有啲人係真係屌你諗咩好撚抽離噶嘛，玩到佢純粹嚟搞氣氛嘅啫嘛。但係佢係其實係玩個路線，就係我玩咩遊戲我都真係當一個真係會死嘅。係佢好認真，
佢好認真咁去玩咯，好認真、好投入件事去做嘅呢樣嘢，其實係應該嘅。係啊，其實如果大家當下對阿 Stone 有興趣，我覺得真係嘅。其實可以近排睇翻佢喺上 JFT 嗰啲，即係同阿床哥佢有一次坐心事台，佢嗰日佢有一日上去同佢喺度傾偈，其實都可以睇得到認識下呢個人咯。係，因為嗰日我有聽，即係有日我有時翻工，我會開着當 podcast 咁聽翻咧。其實你係可以了解呢個人佢個鬥心啊。其實佢嗰種性格啊，我覺得其實我都係嗰句，當而家未知佢哋點啊。我心諗，如果古天樂嗰啲要簽佢啦，係又有外形，又講真拍得戲嘅，其實有外形，佢又同埋佢自己而家仲係搞緊個包轉鬥遊戲。係啊，屌幾咁堅啊！但我響咗朵啊，其實。同埋，喂咁樣講喎，其實好多呢個遊戲咧，即係其實嚟到嘅人咧，其實都攞得翻一啲好無形嘅嘢，即係嗰100蚊就冇人自在嘅，講真。咁但係其實我之前有陣時喺網上 Flash 嗰度同人講啫，玩呢啲咩？我話唔係啊，佢哋賺晒㗎啦。即係諗下啦，其實好多人賺咗㗎，譬如第一個賺咗係陸永啦，一定係農夫啦，第一個賺嘅係一定係。你諗下，其實即係前 TVB 嗰班19年開始冇人中意佢哋。嗰陣時，你仲記唔記得19年嗰陣時個個人屌鳩農夫㗎嘛？阿施君入去 TVB 嗰陣。喂，呢個係佢做啲高層啊嘛，又做啲高層嗰啲啊。施君做高層，跟住陸永喺度做，跟住大家一齊翻大學揾食，跟住你發現就係，即係個個都話，啲農夫食屎啦！你諗下嗰個節目一出街之後，陸永即刻轉態喎，係即刻轉態喎。係啊，即係呢個咪佢哋賺到嘅嘢。譬如有啲以前仲有以前嗱，譬如有兩個我就以前真係唔識嘅。Sina 同呢個 Teddy Friend， 我唔識嘅，但係而家知啦，原來歌手嚟嘅，咁我會聽佢哋啲歌，我會試下聽佢哋啲歌。阿 Teddy Friend 阿四弟啊，因為就係嗰個你有留意 JFT 一定識 Teddy Friend 嘅。我冇聽，我冇點睇 JFT。我即係我有時我都有，因為我講真，有時我自己做嘢，我當 podcast 有時聽翻佢哋啲嘢，佢啊成日上去嘅。成日上去喺度玩打機啊，玩波 game 啊，啲乜都有啊，唱歌啲乜都有嘅。即係其實如果有留意佢係一定識，網絡上一定識咯佢又，同埋佢自己 IG 成日開 live 噶嘛。但係我就唔熟嘅，但係我又識有啲咁嘅人啦。又譬如係另一個又係賺得好多啦，而家阿小迪冼迪奇，話呢個我哋自己 Ryan 登啲主持成班沉撚晒船啊！嗱，除咗我認咗先，我真係唔熟呢個，我都老實啊，我真係唔熟嘅，我都唔熟嘅，跟住我都係查翻啲資料先知。我因為點解咧？我哋後生嗰班同埋一個叫 Amigo 嘅就沉撚晒船。我知，梗係知啦，呢啲就肯定沉鳩晒噶啦。咁啊，跟住咧我就咦？咁我嗱好老實講，我望阿小迪，我又咁冇乜嘢，可愛一個女仔，可愛嘅一個女仔咯，係咯，同你一樣。但係唯一奇怪就係點解佢講啲嘢咁唔似香港人嘅咧？但係識講廣東話嘅，跟住我真係查佢咩料，一查就知點解啦。台灣啦啦隊，台灣啦隊啊嘛，咁你明點解佢哋咁熟啦？咁我就知咩事啦。咁啊，即係呢一啲咪唔一啲。我哋平時可能唔係好熟嘅人，咁你咪喺呢度賺到一啲名氣或者知名度啊。如果喺呢度，我唯一可惜啫，阿 Cozy So 好快，阿蘇浩儀啊 ，Cozy So 好快輸，我最唔開心呢樣嘢。蘇浩儀都人識，唔係，因為我最想睇佢啊嘛。如果你想睇蘇浩儀，我麻麻地嘅啫，蘇浩儀。我好中到我嗰啲嘅，佢係。OK， 係啦，即係你會係呢一班人，你會係熟翻啲咯，或者一啲舊嘅人、老一輩嘅人，大家都會有個咁嘅人嗱，洪天明都紅噶，洪天明而家紅咗噶，係啲人會記得翻佢咯，或者你記得後生嗰啲會識得，後生嗰啲會知啦。大佬話佢最慘，成日俾佢你洪天明，你淨係諗起咩啫？花之戀啫嘛。其實某程度上，我覺得幾慘嘅。你雖然話佢哋冇乜嘢，但係你俾啲人識你，純粹因為
因為你贏咗好多花之戀，而係唔係話因為你做咗啲乜嘢一套好嘅戲，你做咗啲乜嘢俾人記得。你反而呢樣嘢其實我覺得我覺得其實有啲慘嘅。咁你但係調翻轉，你而家呢度咪又幫佢拎翻啲人氣咯，都係一件好事啊。係啊，同埋即係講真，陸永同埋洪天明有樣嘢，我覺得係都幾 surprise 嘅，即係喺成個 performance 嚟講，佢哋之前喺 TVB 啊，TVB 就好多掣肘，你又唔講得粗口啊，你講嘢又唔可以衰衰格格咁樣噶嘛，即係你唔可以講粗口又唔得啊，講俗語又唔得啊，仆街俗語又唔係咁好啊，係啊。你睇下陸永一去到，頂你老味，爭在未講啲都得嗰啲嘅咋。係啊，佢融入晒嘅，完全係佢融入晒嗰個 YouTube channel 嗰個環境係點玩㗎？甚至乎我真係懷疑咧，我懷疑阿陸永自己私底下咧，即係我唔知 TVB 有冇話唔好叫佢哋睇呢啲嘢啊。我懷疑陸永佢哋陸永條友仔咧，自己匿埋會係咁睇試當真。佢好似好了解佢哋啲遊戲係咩套路嘅係。係啊，佢好似係好清晰㗎。你見佢個頭腦好清晰，知道佢。你諗下，你雖然話佢冇乜做嘢而贏，但係你調翻轉，其實應該講佢睇得通啲嘢，佢先可以贏到啊。係啊，係啊，呢樣真。即係佢係唔係？我覺得佢係好了解試當真，即係試玩毛佢哋設計嗰一班咧，佢哋一向個套路係點樣行嘅？即係佢有一度咪話佢最後一個嘅。即係啱啱你話最後播歌嗰個啊，佢因為點解玩過山關得佢一個冇晒人，咁跟住啲人就揾啲槍指住佢啦。阿陸永係擺明係知道自己實冇事㗎，其實係啊，我佢根本唔知，屌你唔通你殺咗我啊？係啊，佢係知㗎，即係佢係知道你哋啲套路係點玩㗎。係啊，即係佢係對同埋對啲遊戲其實佢係一種好奇怪嘅了解㗎，但係嗰種了解應該係源於佢係。好了解試當真嗰啲遊戲個玩法，即係佢設計個套路係點樣，佢係有諗過㗎。佢呢啲唔會有事嘅，呢啲會咁咯，嗰啲咧。你感覺上佢好似好清晰，知道要做啲咩。主要佢去到呢位，你唔好計啊，我唔做，但係佢又贏到啊，你係吹咩？即係呢個其實係好隱藏嘅一啲技巧嚟㗎。我覺得係即係佢哋呢一班係即係如果你真係要比較啊。即係老呢一班喺個 performance 係後生嗰班㗎，呢個真係無庸置疑㗎。但係如果調翻轉啊，後生我真係當佢 YouTube 嗰班，我覺得冇啊，一定係米爺㗎啦。米爺啦，咁跟住贏晒啦。Jackie 仔啦 ，Jackie 仔嗰個就唔係特登嘅。嗰個就又唔係特登嘅，嗰個催淚就係啦。咁但係就真係好老實講，好殘酷嘅一樣嘢。即係我聽啲以前啲電影界嗰啲人訪問咧，就話動物同細路仔咧係最易觸動到人，觸動係。咁我同埋我覺得佢其實你話抽真係咁好彩定乜都好啦，唔好咁多前設先啦。你咁樣玩咧係搶到 full 㗎嗰下，你好搶眼球㗎。係呢個你掉邊個落去都冇佢嗰個咁搶㗎，一定係。你唔會夠一個即係雖然佢係13歲啊，都係小朋友啊。你唔對比嗰個真係細啊，佢係。係啊，即係你係冇你呢一下做有一個咁嘅 moment 出嚟咧，你係冇得輸㗎。同埋你講先，即係尤其是係咩咧？佢由於呢個好多都係 YouTuber 咧，即係 YouTuber 就比較真性情啲嘅，相對嚟講，咁實會有人落搭㗎，話俾你聽。佢真係唔開心，佢真係眼濕濕，真係會有人落搭㗎，唔使特登做嘅呢樣嘢。係啊，咁結果真係好多人落搭啊。咁但係如果你理智啲諗咧，其實你唔係叫阿陳家樂咪叫啲人唔好落去嘅。係啊，就係阿熊仔頭嗰班又落晒去，加埋鄧月平落埋去，阿陳家樂咪跟住，我喺落埋去啦。你哋唔好落，但係其實你諗深一層啊，嗰度幾多個9個炸彈，你應該係調翻轉，你想救個細路，你係拉多幾個落嚟。係啦，最多死就邊個死嘅啫，其實就應該就掹晒啲人落去。係啦，你搏多次機會啊嘛。咁但係佢哋就應該係冇諗過呢個問題啦，結果就冇咯，結果一齊一鑊熟晒。
係啦，唔係佢仲要啱啱好嗰個人數，係啊，佢掹多個都仲有機會救得到一個人。係啊，但係冇嘅，咁你其實玩個 game 你預咗係要 foul 人嘅，係呢個咁啱啱好咁啊冇嘅，咁你呢啲我覺得又有一句佢哋個獎金唔係多，你會變相你會我會覺得反而你見到呢啲真性情咯。Yes，即係你係見到呢樣真性情，唔係為咗錢嘅真性情咯。咁其實你出嚟個效果，我覺得好睇嘅。係，又係嗰句啦，啲人就你為咗錢又話覺得嗰啲唔好睇，睇呢啲唔係好睇咯。之後有啲人又喺度話，唉，好煩啊！冇啊，成日永遠都走唔完嘅一樣嘢嚟嘅。咁啊，最後個 performance， 你話最後嗰個007其實冇乜特別嘢好講。你係唯一一個奇怪不過就最嗰度雖然個遊戲好簡單，但係好好笑咯。阿洪天明同阿陸永真係嗰度帶兩個咪由頭玩到尾，兩個都係真係睇佢兩個咯，睇佢鬥嘴咯，係咯。同埋咪最多人講話點解唔殺兩條女咯喺度？阿雞翼嗰度啊嘛，係啊，即係話點解佢哋一早唔殺？即係話明知佢兩個會打添，你哋又唔梗係一早要搞掂佢啦，個個喺度懶到好似好張圖文咁樣玩啊嘛。咁我覺得呢個咪就係阿 Casper 嘅失算咯，形象。係㗎，係啊。佢哋就係因為唔係冇錢，即係個獎品唔多嘛。係啊。咁其實佢哋大家都其實變相佢哋 enjoy 個 game，咁去到尾咁咪玩到咁，但係好差我又唔覺得好差，都 OK 嘅。咁你又唔覺嘅，其實有兩個位都見到佢哋係好顧形象嘅。第一個就係投票嗰個。投票嗰下見佢顧形象噶啦，即係我唔可以，即係有啲可能又係做藝員嗰班咧，即係真係出面唔係話一定要和平咯。係我一定要和平，我唔信，因為其實如果你諗翻個投票機制咧，圓圈係着數嘅，圓圈先係穩陣嗰個。你投圓圈就係全部圓圈就全部唔使玩，全部交叉都唔使，全部交叉唔使玩。唔係圓圈第個交叉，圓圈唔使死。係啊，但係如果你交叉一齊玩玩多個 game，但係交叉啲唔會死，圓圈嗰啲會死。唔係，應該係即係圓圈嗰啲佢哋圓圈嗰度你會有一個會輸，但係交叉啲就一定冇事。我記得個機制係咩咧？圓圈同交叉啦，全部圓圈，直落下一個。下一個 game 都唔使玩，冇 game 啊，冇 game。係啦，圓圈大過交叉，要玩，但係圓圈唔使死，即係淨係交叉玩啦。我估唔係交叉多過圓圈，交叉多過圓圈都要玩。交叉要玩，但係交叉嗰邊一定唔使死，圓圈嗰度會死一個。係咩？係圓圈嗰度會有一個死，會有人死，所以佢哋嗰班人咪全部話要揀圓圈咯，因為唔想玩個 game 啊嘛，同埋正路係應該係你圓圈你唔死嘅機會大啊嘛，同埋但係後尾阿 Casper 佢哋喺後尾佢哋有講過，其實佢哋玩咁多次全部都係交叉贏啊嘛，冇圓圈贏啊嘛，所以其實佢哋揾阿古天樂出嚟嘅意思就係話佢哋諗住就係交叉贏咗，揾古天樂出嚟之後話俾把刀交叉嗰度，你喺交叉度揾一個人過去整死圓圈，整死一件啊嘛。係啊。佢哋本身個 game 係想咁玩啊嘛，點知佢哋失算咗，就係就係話因為啲揀完嗰啲人太過顧佢哋形象啊嘛，所以唔敢搞交叉啊嘛。係啊。所以話其實佢係有啲失算嘅，佢某啲位係，因為始終你就係因為嗰個金額問題咯。嗯。你變到嗰班人係會為咗有少少顧形象咯。係啊，呢個係冇辦法嘅，呢個即係又係嗰樣嘢咯。開頭講一樣，你有呢樣，你一定冇呢樣。你諗下，就係 Lolly Talk 嗰班，應該一早講電話揀一邊，點知後尾分炒兩邊噶嘛？係啊，係啊。咁其實有啲，我覺得揀交叉啲，佢哋真係想玩嘅。嚇，嗰邊就顧形象。你留意喺交叉面就話，冇玩，好似陳家豪都有講噶，玩遊戲，有多個機咪玩咯。其實某程度上佢哋係 enjoy 玩個 game 啊，佢哋唔介意玩多個 game，即係佢哋想玩，但係嗰班就好似太個我哋唔想直接過，
我係有少覺得，哇！唔好去到嗰位咁衰啲講句，唔好咁道德諗啦。其實我睇嗰陣時，我話俾我揀，我都係揀交叉，因為我覺得你玩呢個，你純粹都係上嚟玩，梗係玩到個 game 多過癮㗎啦。我係嗱，我呢個我純粹我心態嘅，我同埋我現實嘅，梗係玩到個 game 多。同埋嗰句，我玩到個 game，但我一定唔使死喎，你哋要死啫嘛，我梗係玩啦。我嘅諗法就係，第一就係我唔會死呢個保障自己，第二就係你明知呢個遊戲最後得一個贏㗎啦。係啊，咩得啫？你最後你都係諗有㗎。同埋你衰講句，你打咩 team 啫？你其實講到尾，你就算同 team，你嬲尾你都係，如果你現實啲講，你嬲尾都要篤死你隔離嗰個㗎。係啊，你 team 乜鬼嘢啫？即係呢個真嘅喎，所以冇嘅呢個就係失算，即係佢哋會失算，因為佢之前同義工玩啲義工係冇包袱㗎嘛。冇係啊，嗰啲我都唔會諗嘅，我梗係直玩落去噶啦。係啊，我係 enjoy 啦，梗係搞鳩你啦，正常啦，係咪先？但係你去到藝人就多呢個考慮啦嘛，即刻。佢所以咪舐咗古天樂嗰度，變咗好似有啲無聊咯。係啊，古天樂嗰個雖然古天樂都醒噶啦，都係他想有時出嚟玩。你係估到一定有一 part 佢會出嚟，係呢個真。但係調翻轉，但係搞到嗰 part 好似有啲無聊。你而家個感覺係我知古天樂，即係嗱，好老實，啲人話古天樂出到嚟咧就哇好 surprise， 我心諗咗魚卵咗。有咩 surprise 魚咗噶啦？魚卵咗噶啦。係喎，我睇得數喎。你如果你話出林峯出嚟，我反而覺得有啲 surprise 啊。唔係你話你出蕭若元出嚟，我就覺得你係啦。你真係嗰啲嘅咩？林峯唔係古天樂，你預咗噶啦，其實係啊，真嘅喎，係咪先？即係古天樂點會唔使嚟趁熱鬧啊？你覺得屌你都未認咗佢啦。第二個係鍾雪，我都有諗過點解鍾雪唔喺度嘅。我都有諗過，我就覺得嚇鍾雪冇可能唔玩嘅喎。佢同試當真嗰邊佢哋咁 friend，冇可能唔玩。你又原來佢擺落去係啦呢個位，同埋佢自己講咗佢唔想玩咯。係啊，佢唔想玩，但係佢想做 staff 走過嚟。係啊，佢反而最好笑呢樣嘢，幾得意嘅呢個人係幾得意嘅，我成日覺得係嘅。雖然我嫌佢講嘢多頭，即係好多嘢講，係真嘅嚇。咁但係整體嚟講，其實我會睇到就係大家即我最少覺得呢100個人最少佢喺一啲好無形上，即係可能名氣上啊、曝光率上，真係因為呢件事而即係。真係好似阿試當真成日話喺被大眾看見咯，呢樣嘢我覺得係好嘅。咁但係當然啦，經驗同技巧問題就各有優劣啦，出現咗。咁有啲冇乜問題嘅。咁其實當一個節目睇，呢個係一個好賞心悅目嘅節目。係好老實，墨魚遊戲我睇咗呢個墨魚遊戲2，我睇咗幾鑊。唔係魷魚遊戲2，我睇咗一鑊就冇再睇啦。佢呢個有時講真咯，有時晏晝到我食緊飯。冇去睇啊！開翻嚟睇下，睇翻某幾個部分，我都覺得幾好睇噶。睇下陸永同洪天明鬥嘴，係咯，過三關嗰度都好笑啦。係咯，都好笑噶，係咪先？即係幾有趣嘅。咁跟住嗱，未講，我哋仲會講埋試當真咁，但係就咁墨魚遊戲呢一度咧，就開始會講一個有啲爭論上嘅嘢啦。第一樣講咗好撚耐噶啦，抄襲問題呢個真係而家仲拗緊嘅。都假30個月啦，仲拗緊，你覺得係咪抄？都幾戇鳩嘅一件事。你人哋個作者唔係個導演都講咗出口話，佢唔介意俾人二創嘅喎。係啊，人哋出口講喎。咁同埋嗰句，佢好明顯佢係拎個 concept，但係佢裏邊玩嘅嘢唔同。咁何必咁介懷咧？其實都係。我係開始，我係好唔明而家啲人係嗰種道德高尚到係，你喺網絡打呢句字，其實唔會代表你嘅人格特別好噶，唔會噶。你enjoy 個節目咪算咯，你唔中意你咪唔好睇咯。係啊，冇佢呢個又唔係要你俾錢嘅，佢 YouTube 你唔撳落去睇咪得咯，你又要睇又要鬧。有乜好鬧啫？你覺得唔好睇？唔係，我覺得鬧都可以嘅。你話我覺得唔好睇，咪一句算咯。你話咩人？
咁到我有時就我呢句又好戇居嘅，但係我有個你諗咯，你有冇咁嘅吉士？你有冇咁嘅腦筋諗到咁多呢啲嘢？喂，都係一句，佢裏邊啲遊戲，你要俾100個人玩，你要而家係講緊100個人玩嘅遊戲，佢裏邊嘅機制所有嘢，你估咁簡單諗到出嚟嘅？唔係咯，呢個真嘅。佢哋又要 damn game 又要食。嚇，其實不如調翻轉欣賞下佢哋呢班香港人去做呢件事出嚟好過啦。其實我真係都唔明點解而家咁中意你，尤其佢係香港製作，做乜嘢要鬧啫？你如果多一句多就話，我係 TVB 嘅 fans，你覺得 TVB 拍到呢啲節目先講啦，佢揾到呢啲人先講啦。拍唔到。你咪揾嚟揾去揾翻你咪揾翻你 TVB 裏邊啲人咯。調翻轉啦。我當你 view 啦，你 view 你咪最多揾記者12個，咪揾佢哋嗰幾個。你可能揾多啲人嘅，你揾到岑嘉琪，你揾到 Loka， 你揾到阿 Hero 嗰啲，我收都可能揾到你都可能揾到 JFT， 你係揾到啲，但係你會唔會俾錢玩到咁大啊？唔會啊嘛，你根本不嬲都係噶啦。你玩啲綜藝節目有幾大啫？你就算 Mirror 自己啲綜藝節目，屌咪喺自己個廠裏邊玩啲鳩嘢，冇怪我直言啊！你我都係咁講噶啦。你好似啱啱呢排玩手球，其實講真啦，衰啲講句，有幾好睇咧？冇睇，我冇因為佢一段時間添啦。佢唔係 Mirror 啊，呢個係 Mirror 佢自己同啲 fans， 呢啲咪純粹為 fans 自己玩個手球，其實。你咪滿足 fans 咯，但係佢呢個唔係滿足 fans 噶嘛，某程度上，你係滿足咗普通香港人。佢裏邊仲要係啲係 for 香港人，你哋即係我唔可以話每一個啦，但係去到20-30歲、30-40歲，我哋細個真係玩嘅遊戲嚟噶嘛。或者調翻轉 for 啲細啲嘅小朋友，佢哋未玩過呢啲，你可以用呢個遊戲去介紹俾佢玩噶嘛。點解唔用呢個出發點去睇呢件事，而係不斷要鬧？我係好唔明噶。我冇嘅，網絡世界呢，如果以心理學角度嚟講呢，喺網絡世界呢，就大家嗰個能力啊，其實拉近咗嘅，相對起上嚟，因為你冇晒啲身高體重啊、樣啊嗰啲冇晒條件啊，冇晒錢嗰啲外在條件，咁就有人就會想做英雄啊，拎份優越感咯，拎份優越感嘅啫，係。但係其實我覺得都唔知有幾優越。你講呢句，你覺得會叻點樣？我又唔覺，你又唔會話我講完呢句我會賺到100萬，你又唔係。佢又唔係啊！佢又唔係做 YouTube， 佢又唔係做網民，即係佢唔係做 KOL，乜都唔係，佢就係威嗰下嘅咋。我唔知，我都係嗰句，我覺得講完呢啲，可能有啲人會鬧，但係真係認真講，大家香港人，大家互相支持啦。你而家係我或者會咁睇嘅。你話抄唔抄襲呢樣嘢？講真，而家尤其是而家呢個世界有二創呢樣嘢咧，其實係真係老實講，好多人係唔識分嘅，呢樣係真嘅。係啊。咁但係你話好啦，你話抄唔抄呢樣嘢，我就比較麻煩啲嘅，相對嚟講。首先好簡單一樣嘢，你個 topic 一樣先啦，即係個 topic 一樣啦。咁啊嗱，好老實講，物業遊戲同魷魚遊戲個 topic 一樣先啦，即係個大概嘅個最外面嗰層廊係一樣，但係問題就係你睇入面喎。形式係咪一樣呢？你中間想俾嘅信息係咪一樣呢？俾到觀眾嗰個感覺又係咪一樣呢？咁我覺得佢除咗係因為佢係攞咗少少外在形象之外，其實佢乜嘢都唔係喎。咁我又唔會當係抄。咁呢啲叫二創。即係調翻轉有樣嘢。我呢排同個填詞人傾開偈，一隻歌你冇粒字一樣。但連隻曲都唔一樣，但係你入面寫嘅內容想俾人帶出嚟嘅 message 感覺全部一樣，咁你話會唔會話嗰隻歌係抄？係好得意嘅呢樣嘢係啊，你可能除咗個 topic 一樣啦，但係隻曲唔一樣，手詞完全唔一樣，但係你俾到個人聽嗰樣感覺，你想講啲咁嘅嘢，個信息一模一樣。你想俾個聽眾聽嘅感覺係一模一樣，喂，可以係抄 idea 嘅，可以係，係啊，即係你係好得意嘅人，你啲感覺好過癮嘅就係你有啲歌可能你見到哇差唔多款式，但係你聽落去唔一樣，你唔覺得係抄噶，但係有啲歌
喂，完全唔同嘅。但係你佢講啲嘢咁似邊個講過嘅嗰啲咧，嗰啲感覺，你抄唔抄呢樣嘢真係要自己定論。即係但係好老實講，我自己會着重喺你個 topic 個朗啦，呢個係先決條件啦。跟住你仲要睇埋佢係用啲咩形式，譬如魷魚遊戲係一套劇，你今日遊戲係一個 game 已經唔同啦，係咪先？你俾個信息係唔同，你譬如你魷魚遊戲就真係好純粹大屠殺啊，俾一啲官能刺激你嘅嚇，俾一啲比較黑暗嘅你嘅。但係你墨魚遊戲其實你唔好話佢哋自己啲 player 發揮啊，你其實喺遊戲中間，譬如你最後嗰度贏咗一個我唔記得咗邊個 Lolly Talk 嗰條女。就阿蛋咯，阿蛋係阿蛋，最後仲要同一個人玩噶嘛，就係阿發個仔嘛，即係其實嗰個 Casper 個仔嘅。Casper 仔係，其實佢都係要，即係其實本身後面嘅 message 都係叫人哋有個即係點話善良嘅心啊。係，其實佢哋都係出於，即係佢哋都有一個意思想講出嚟嘅，去到尾都係。咁你咪見到就係。呢啲咪唔可以叫抄咯，因為你淨係抄咗，你淨係個朗跟咗，其他你冇跟啊嘛。其他嘢你自己揼出嚟喎，人哋係韓國遊戲，你係香港遊戲，你已經除咗個朗之後，乜都唔係，乜都唔一樣嘅，咁唔係抄。但係我覺得最好笑就係個節目都未出，啲人已經喺度屌啊。係啊，因為嗰個遊學收嘛。係咯，其實都嗰句，你對根本就係對人唔對事，你係對。或者嗰啲人係唔中意試當真個平台，你咪話佢咯。咁都有一句，咁基本上咁你要咁講冇得好講噶啦。咁佢只要做某啲嘢，佢都係抄噶啦。咁你話佢抄，咪抄咯。講真一句，你話最好少啲人話揾 Netflix 告佢，你覺得告唔告？你個 Netflix 會唔會告佢啊？心諗我唔告，嗰個執咗笠嘅公司做乜鬼？一來佢執笠，二來就算佢唔執笠，如果佢要告嘅，佢唔使今日啦。佢之前玩 Alice and Borderland 嗰度，佢啲 game 其實都似㗎。咁如果係要搞嘅，一早嗰度已經搞㗎啦，使乜等到今日啫？同埋認真嗰句啊，幾多人魷魚遊戲出咗之後，整咗啲類似咁嘅嘢啊 ，Mr Beast 都整咗個 Beast game，咪係咯，種族啊炒得，咪係咯。咁人哋會唔會坐人哋講咗一句，人哋都有個導演出嚟講話，我唔介意你哋二創㗎。其實只不過都有一句，你幫佢宣傳啫嘛。你有啲人可能因為睇緊呢度，覺得想睇下套魷魚遊戲係咩嘅，喂，其實係一個宣傳嚟嘅。佢哋某程度上都叫幫緊佢哋宣傳，其實某程度上都叫互惠互利嘅。何須都有佢啦，做人何須咁執着咧？唉，都係一個娛樂啫嘛。你上網講完嗰句説話，我當有100個人睇，係咪代表好叻咧？不如你不如諗一句，你講完之後有1000萬個人睇，你就叻仔啦。係咯。之後你又揾到錢咧，嗰啲咪叻仔咯。係咯，傻嘅呢個。如果唔係嘅，喺香港呢度都係700萬人，你會唔會呢700萬人都睇你講嗰句嘢啊？唔會噶嘛。冇錯。enjoy 即係我覺得享受你嘅人生好過啦。成日將呢啲嘢擺喺個腦度都唔知做乜。黐線，所有嘅呢啲咪，我都有一句，我最中意 Tyson 嗰時嗰句，有煩惱啊，打個飛機先啦，係咯，最好嘅呢樣嘢。跟住第二樣嘢咧，就我自己提出嘅，我覺得阿蛋唔識玩，臨尾贏咗之後唔識玩，因為我啱講咧就係阿發個仔嗰度咧。即係其實嗰個仔係 Casper 嘅，首先第一件事 ，OK 就唔係阿發嘅，阿發生一個仔咁樣咧。但係嗱，即係唔好老實，又係比較之下。之前我哋睇過《接吻大作戰》，我覺得阿蛋真係唔識玩，梗係做衰人，我真係唔識玩。我睇完《接吻大作戰》，如果我心諗我係贏咗，你估我會點噶啦？係咪先？咁但係就唔識玩啦，我覺得係應該要做反派啦。嗱，你呢樣嘢咧，JF 呢個你睇完個節目有講，嗰班友佢已經話如果我贏咗，我一定掉我走落地下啦。結果咗啦，識玩係你咁玩啦，咁冇計，人哋攞呢套。唔係，我想話呢樣嘢係同埋又咁講啦。你睇呢啲節目去到尾，
你當有小朋友睇嘅，咁樣咪好好地咯。係喎，嗰套冇小朋友睇喎，係唔會有可能有小朋友睇。呢套有啲可能後生啲嘅細路仔睇嘅，當同屋企一齊睇嘅，咁咪當人性美好一面咯。係啊，都係件好事嚟嘅。我唔啱，我衰格，我衰格。但係如果我贏咗，我絕對會懟冧個僆仔。但係多句，大家咁話。咁啊，嗱，淨係魷魚遊墨魚遊戲2呢度，仲有冇嘢要補充先？其實真係冇啦，我哋其實都遲講噶啦，要講可以睇其他噶啦，嗰啲人哋講咗好多噶啦，我哋純粹輕輕賴下啫，都係。係啦，咁啦，我哋唞一唞先，轉頭翻嚟我哋講埋另一樣嘢，試當真執笠，轉頭再講，轉頭見。